要退貨啊！我聽你講，你琴日買俾我呢件衫好顯肥啊，好唔靚啊！係咪喎？你係咪唔識配啊？嚟，跟我嚟，我包你領啊！嚟，試俾我睇下呢件。呢度，哇！你睇下，你着到幾靚？你睇下顏色嘅衫咁 sharp，簡直係配上你嘅身材係 perfect 嘅感覺嘅。係咩？又係喎！哇！你睇下呢個咁突出嘅風喇，簡直係突出咗你身材最美麗嘅一面啊！係咩？哇！我幫你講，你呢個鮮味簡直係欲仙欲死啊！如果今次你男朋友仲講你唔靚嘅話，飛咗去。嗱。唔該晒。哎呦我的媽！